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歡迎你嚟呢個 Bang Bang Channel 啦。嗱，今日為大家講解嘅咧就係呢個題目啦。好啦，嗱，事不宜遲啦，咁啊先望一望題目先啦。嗱，咁佢就話啦 ，if 嗰個 u 啊就係叫做3i 減 j。and 嗰個 v 啊就係等於呢個嘅負 i 再減4j，咁佢叫我哋 express 嗰個嘅11i 再加5j，就係 in terms of 呢個嘅 u and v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，攞張答案紙出嚟先講啦。咁啊由於時間關係，科技都好先進㗎，咁啊就係咧成條題目出翻晒嚟，咁啊大家唔使企嚟企去啦，真心可以望住嚟做啦，咁啊慳啲時間啦，非常方便啦。嗱，如果你俾我做咧，我啊直接嚟㗎啦噃，就嗱首先啊英文同學寫先啦，中文同學等我陣間啊，我就會 let 嗱，你因為叫我嘛，將個11i 加5j 就 in terms of 就係 u and v， 咁所以我就當就係乜嘢咧？就係 let 啦，就係設個11i 再加5j， 就會係等於 pu 再加就係 qv。咁當然啦，啲 P 同埋 Q 咧就係我哋要揾嘅嘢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佢係咩嚟嘅咧？咁啊話翻俾人聽 ，where P and Q 就係 are real numbers。嗱，中文嘅同學啊，就係設呢個嘅11i 加5j 係等於 pu 再加 qv， 咁啊而 p 及 q 就係為呢個嘅實數或者常數啦。OK， 嗱明顯地咁我哋睇到啲嘢嘅 clearly， 英文叫做 OK， 中文叫明顯地。好啦，咁我哋拆一拆佢先啦，11i 再加5j。其實係咩嚟嘅咧？根據翻我頭先 let 設嘅嘢咧，就係叫做 pu 再加 qv。嗱咁而事實上啦，p 我繼續照寫啦，咁個 u 咧其實喺呢度睇到嘅就係3i 減 j， 咁所以我放翻落去啦，就係3i 就再減 j， 好啦就再加 q 就再乘翻乜嘢咧？就係個 v， 嗱而個 v 咧就係呢度睇到啦，就係負 i 再減4j， 就係負 i。就再減4j， 嗱咁所以其實我哋繼續落嘅情況底下咧，無他嘅，咁拆括弧嘅啫，咁所以我會兩個箭嘴將個 p 放入去，咁簡單啲講啦，咁正得正啦 ，p 乘3即係3p 啦，所以3pi， 嗱第二個箭嘴啦，正負得負，咁就係負呢個嘅 pj。好啦，咁跟住喺呢度啦，後邊亦都係一樣啦，將個 Q 兩個箭嘴咁放入去，第一、第二，咁所以我哋放入去嘅時候咧，就係正呢度啦，正負得負，咁所以就係負，就係 QI。好啦，正負亦都係得負啦，第二個箭嘴，咁就係負啦 ，Q 乘4就係 Q 乘4，咪即係4Q 咯，就係4QJ。嗱咁而家咧將啲同類嘅項擺翻埋一齊啦，咁就將3PI 就再減翻 QI，咁將個 I 抽出啦，咁所以呢度咧就係3個嘅 P 就再減 Q， 成嚿嘢再乘 I。好啦，如果你俾我咧就係加乜嘢咧？好啦，而家喺呢度咧就係減 PJ， 就係再減4QJ。嗱，我刻意唔抽個減出嚟啦，雖然大家都有個減，係咪？我抽個 J 就算啦，就係減 P。好啦，就再減4Q。好啦，後邊就係 J， 抽起咗個 J 出嚟。好，而家我哋睇到啲嘢啦。咁首先我哋睇到咧就係呢個嘅黃色部分咧，個 I 前邊就係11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你睇下黃色呢個部分 ，I 前邊就係3P 再減 Q。嗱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即係話咧睇到兩條色啦。第一條就係黃色嘅，就係3P 再減 Q， 就會係等於11。嗱第一條啦，黃色嘅色。嗱呢條咧，我叫佢做一色啦。緊隨其後啦，我哋攞支橙色 highlight 啦。我會見到呢一度咧 ，J 前邊係咪5啊？個 coefficient。咁所以其實咧喺呢度啦 ，J 前邊咧睇唔睇到呢個位？係啦 ，J 前邊呢個位咪就係負 P 再減4Q 咯。咁所以其實都幾明顯嘅，即係話咧就係負 P 就
再減4Q 就會係等於5。咁當然啦，就係橙色嘅部分啦，呢個係 OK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意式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呢兩條式啦，咁我一定唔會手動計嘅 ，OK，咁我梗係用 program 啦，有聯絡 program 咁計數機，咁嗱唔知快啲嚟揾我有條咁嘅 program，OK，咁所以我撳機就 on solving 嗱，中文嘅同學等我一陣間啦，我寫個英文先啦 ，on solving 1 and 2，我讀得 M2 噶啦，所以要知呢啲秘技嘅 ，OK，就係計數機 program OK，咁中文嘅同學就係解方程1及2。好啦，咁發生咩事咧？咁如無意外計數機咧就會出個 P 咧，就會係等於3 N， 中文就叫及啦，就係個 Q 就會係等於-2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心裏有數啦，個 P 係3，個 Q 係-2，咁一翻晒落去呢個 P 係3 ，Q 係-2，咁咪知道晒原來咧照抄呢個啦，11I。再加5J， 好啦，咪就會等於乜嘢就係 PU 個 P 咪就係3咯，就係3U， 就再嗱呢個 Q 係-2嘛，正負得負，咁所以咪減咯，就減兩個嘅 V。嗱咁就成件事搞掂噶啦噃 ，OK， 好，終於搞掂。嗱咁就 check 睇下大家今日有冇啲咩特別問題啦 ，OK， 好，嗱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今日到呢度噶啦噃 ，OK， 好，咁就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嗱，希望下次有緣嘅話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